呢啲咪附庸咯，呢咪闊太咯，係咪啊？呢啲咪似樣咯。而家隱形嘅富豪係咪縮撚咗啊？係咪啊？搞到自己咁撚核突。想當年幾似樣，似模似樣。哇！呢個好似現代咁嘅，頭先嗰個好似現代咁嘅，好似現代人咁嘅。坐低，你係鍾家大小姐嚟嘅，斟茶遞水粗重功夫留翻俾啲好嘛？我最中意富翁係咁，冇話男定女。總唔言之，富翁係咁噶嘛，係咪先？唔通你中意買嘅嘢唔買啊？又話驚俾人偷？我夠有錢啦，我有幾百蚊啦，唔通又話乜嘢啊？又唔見錢係嘛？以前試過，最近都試過，但係都咩啦係咪啊？呢個咪上流社會咯。你哋班嗰好核突嘅醜八怪嘅隱形富豪收皮啦，食屎啊你！咁啊，錶又唔買，鮑魚又唔買，買得屎俾你好冇？食屎啊你！